喂，hello，又係我啊！黃昏髮型屋客觀評論啊，今日想又講下姜濤啊，想講姜粉添，姜糖添。姜濤，喂，呢排都好多消息啊，姜濤。啱啱就出席咗呢個宣傳啦，MIRROR 嘅宣傳啦，包括佢自己啦，咁就唔參加呢個叱咤啦。咁跨年呢，有個 function。同埋最令佢啲 fans 開心，可能就係講佢12月啦，喺亞博就開4場呢個演唱會，4場喎，都 OK 啦，係嘛？應該係4場係嘛？我一陣再睇下啲資料先。今朝起身就有少少時間靈感，就畫咗幅姜圖。咁呢幅佢都幾有型嘅嚇，漫畫樣嘅 MIRROR。7號呢個波係7號，呢個唔係籃球嚟嘅喎嚇，小型籃球啊，手球啊嚇，我喺網上面揾到呢幅嘅啫，咁擸下眼幾有靈感就畫啦，咁都係鉛筆嚟嘅啫，希望姜糖中意啊嚇，送俾姜糖啊，嚟緊佢馬浚偉話邀請佢出席呢個新城頒獎典禮。邀請 MIRROR 都好似話唔制喎，即係嚟緊佢哋有自己 function 搞啦，同叱咤可能係傾唔掂數啦，都唔緊要嘅。其實呢啲咁嘅小圈子頒獎嘅真係好無聊嘅啫，好無謂。其實受歡迎演唱會有人買咪受歡迎咯，唔當到個獎受歡迎咩？做出嚟嘅啲獎係咪咁講啊？所以都唔緊要嘅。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啱啱咧見到啲消息咧，就話姜糖咧喺外國嘅，想翻嚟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咧就趁時間啊、金錢啊都係一個阻力啦。姜濤咧就喺網上面回應喎，堅真身回應喎，話請佢過嚟喎。幾冧嘅嚇。呢個大男孩都有值得人欣賞佢嘅地方嘅，加油啦，真係加油啊！要睇下佢咁講咩先嚇。喂，01咧就話咧，呢個係呢個姜糖咧，係啦，28至21咧，咦，咪呢幅咯，我就見到呢幅幾 sharp 咁嘅畫啦，入手邊呢幅18至21。開呢個4場個人演唱會，諗住買飛㗎啦。一個海外 fans 咧就話：唉，窮人就睇唔到追星㗎啦，唔好迷啊，真係嘥錢啊，冇錢啊。跟住咧，姜濤咧就回應佢喎。其實咧，比上一年見唔到一次嘅感覺咧。我係覺得抱歉嘅，抱歉我追咗咁耐咧，睇唔見佢嘅成長啊！我比誰都想佢啊！窮人啊，唔好追星啦，睇住朋友翻去，自己出錢支持應援，但係就見唔到面。咁留言呢個應該係姜糖嘅英國嘅留學生啊！除咗要支付金錢買來回機票同埋睇演唱會飛之後咧，真係唔係個個可以負擔嘅。呢個係之前姜濤扮戴頂帽嗰個啦，係嘛？姜濤咧親自回應喎，我請你咧唄，受寵若驚啦！喂，真係啊，我愛你啊！我係真㗎，呢陣俾個信息我，睇下點安排啦。哇，大佬，你一答咗呢樣嘢之後，個個都讚佢啦。喂，但係問題係咩咧？呢個第一個講啊，梗係請你啦。喂，嚟緊個個都話要請，咁點算啊？係嘛？我好手震啊！我愛你啊！我真㗎，睇下點樣安排啦。其他都留言啦，我都冇錢啊！冬天2度開唔到暖氣啊，慳啲錢啊！買咗飛翻嚟香港啊，俾人話我嘥錢睇 concert 啊！我覺得值喎，慳其他，我要睇姜糖，我要睇姜濤喎。食物都買快期減價嘅黃呢寶，真係慘。姜濤再次 man 上身啊！真係要 man 啲啊，劉維 man 真係好㗎嚇，千萬唔好委屈自己唔好食呢啲咁嘅嘢。
可以再嚟嘅，明年啊嚟英國，唔使你飛過嚟買飛。咁呢度都係咁講啦，好多個回應啦，見到你話請佢翻嚟係咪？英國嘅姜糖嘅我啊就可以有補充劑啊！喂，快啲嚟英國開 live 啦，或者有 event 啦。姜濤答佢明年啊，而家真係幾好嘅嚇，呢個世代網上面直接溝通同啲 fans，同以前真係要寄信真係遠啊！咁呢句話我都冇錢啊，但係就冇再話請佢嚟啦，即係明年過去啦。明年過去英國啦，係咯，咁都開心啦！明年過去英國，咁啊都係要讚下姜濤嘅，係我諗佢都係真心嘅，唔係淨係為宣傳嘅，佢都係比較單純嘅嚇，呢個人都 OK 嘅，可以支持嘅。咁啊呢段回應啊，令到好多姜糖更加中意佢啦，係咪？咁啊期待佢12月18同埋21號嘅演唱會啦，亞博4場暫定啊4場係嘛？搶飛唔好買黃牛啦！嗱呢個就係我頭先畫嗰個咯，OK 啦係嘛？鉛筆素描都 OK 啦係咪啊？哎呀死啦！整咗呢啲咁嘅樣出嚟先死得，係啦。呢個哎呀係我唔需要畫喺呢度啊，傻仔嚟嘅啫，我發喺上 Facebook 啊嘛。OK，咁啊都 OK 啊嗬，有神髓啊係嘛？要靈感㗎，同埋要睇到嗰啲嘢想畫咧，就事半功倍咯。係啦，咁啊今日就分享到咁多先啦。咁啊希望姜糖都中意我呢幅畫啦。同埋希望姜濤嘅演唱會成功啦，咁啊多啲機會去英國啊，唔同國家地方慰勞嗰啲 fans 咯，咁啊正面嘅，講下啲正面嘢，唔好講負面嘢，係咪？正面呢幅希望姜濤中意，係啦，咁啊訂閱、分享同埋點讚，thank you，再見。